大家好，歡迎嚟到咧平台書房。咁咧，今集咧嗱，見到我哋手上面有個道具咧，就好特別啦。因為好似台灣偵探小説咧，或者偵探咧，就硬係有個煙斗喺手喎。部分啦，係咪啊？部分係啦。咁可能咁啊，但無論點都好，咁咧喺上一次咧，我哋已經講咗10集咧，係有關偵探小説嘅一啲嘅歷史啊、背景啊，同埋好多嘅資料啦。咁今集我哋講咩好咧？係咪人物咧？好似講下啲有啲作家咁樣咧？我諗嚟緊我哋呢集開始之後嗰啲集數，可以開始講下書啊，即係特別嘅書啦，即係或者可以講下作家，或者可以講下唔同嘅偵探，有啲系列嘅偵探啊，即係比較出名啲嘅。咁我哋可以逐步咁講下咯。好啊，嗱咁以前係叫嚴 Sir 啊，咁啊今次叫嚴探長，好似好聽啲啊。咁啊，嚴探長開始啦。好啊，好啦，咁嗱，一開始都係講翻少少背景先啦。咁啊嗱，其實咧喺外國咧，呢一類嘅偵探小説咧，就有個統稱叫做或者某一個種類嘅偵探小説嘅偵探小説有個統稱叫 Who Done It，Who Done It，Who Done It，咁其實好直接個解釋就係誰是兇手咯。誰是兇手？不過咁啊係喎，全部都係誰是兇手嚟喎，呢樣嘢係大部分，唔係全部。其實仲有一啲變種嘅偵探書嘅，例如 How Done It，How Done It，咁即係點樣發生？即係點樣個犯罪係點樣進行咧？點樣發生嘅？咁都有嘅，即係可能有啲係你已經知道咗個邊個係個犯人㗎啦，但你唔知佢點樣令到件事發生。咁呢個係一個變奏咯。咁不過大部分，尤其是係之前講過偵探小説西歐偵探小説嘅黃金時代。嗰啲偵探小説咧，大部分都係 Who Done It。其實到而家我感覺上都好似係 Who Done It多啲喎，係咪？即係誰是兇手咁樣係。咁因為始終嗰個偵探小説嘅最主要嘅 element 就係解謎。咁你都有個謎㗎，咁個謎係咩？咁多數抽出邊個係兇手係最引人入勝嘅一個橋段咯。咁所以多數係 Who Done It，係啦。咁好啦，咁又講下偵探小説，即係 Who Done It 裏邊，咁都有一類型，即係有唔同嘅類型嘅。咁我首先想講咧，就係喺英文咧就叫做 Closed Circle Mysteries。Closed Circle Mystery 係啦，咁即係封閉的圓圈。係啦。其實咧簡單嚟講咧，即係所有嗰個故事嗰啲人物都出現晒，係一個封閉嘅地方。咁而有案件發生，咁個目的就係揾出邊個係個犯人咯。咁中文有個 term 通常都會用嘅，通常呢一類型嘅或者典型嘅呢一類型嘅偵探小説咧，就叫做暴風雪山莊。暴風雪山莊係啦，暴風雪山莊咧，其實唔係一定係暴風，亦都唔係一定係山莊，不過嗰個係一個統稱。暴風雪山莊嘅意思就係你諗下，其實好多呢一類型嘅故事嗰個場景就係一個即係渺無人跡或者好難去到嘅一個地方。冇錯。跟住一紮唔同嘅主角去咗個地方之後，跟住離開唔到。咁點會離開唔到咧？好多時即係嗱，我哋要記住，即係呢啲精彩嘅偵探小説，好多時係喺上個世紀啊，即係20世紀1920-30年代嗰陣時寫嘅。咁所以嗰陣時啲交通唔係咁方便。嗰啲聯絡都唔係咁方便，唔係隨便可以有電話打啊，可以有internet 啊咁樣。聽落個意象咧，都已經好正喎，即係喺暴風雪裏面，哇咁迷離、咁迷幻嘅地方。係啦，咁好多時就係嗰啲主角去咗個地方啦，咁可以係一個古堡，可以係一個山莊，可以係一間屋、大屋，可以係一個甚至乎係一個離島。咁跟住走唔到。
咁譬如你一個山莊，咁可能落大雪、暴風雪，而佢條路封閉咗，或者可能落大雨、山泥傾瀉，條路遮咗走唔到，或者係佢去一個孤島，跟住隻船俾人整沉咗，或者走咗，走唔到。總之呢個係一個好普遍嘅一個場景嘅 setting 啦，係啦，場景嘅 setting 啦，就係一紮人去一個地方走唔到，嗰紮人好多時係去嘅時候係互不相識嘅，但係又發現原來有千絲萬縷嘅關係，跟住咧無啦啦就會死人㗎嘛。喂，即係你越講咧就好得意喎，因為咧我諗翻好多我睇過啲片咧，嗰啲偵探片咧，好似都係圍繞住一件咁樣嘅事，千篇不律，但係問題你又百看不厭喎又。係啊，咁你其實有好多呢啲片其實係改編自呢啲出名嘅偵探小説，咁所以唔奇㗎，會見到㗎。咁所以呢個中文叫做暴風雪山莊啦，其實係統稱啦，或者英文叫做 Closed Circle Mystery 咧，係一個好比較常見嘅一個場景。咁有好多好出名、好經典嘅偵探書咧，就係用呢一個手法去表現㗎啦。咁或者我哋可以下一集就講書啦。咁大家就真係密切留意住下一集，我哋嘅暴風雪山莊背後嘅作家同埋講嗰啲小説係邊一啲啦。咁就大家最緊要咧就留言、點讚、分享，撳埋呢個鐘仔訂閱我哋頻道。咁我哋就一路去揭開偵探小説之謎。好，下一集見，拜拜。拜拜。